我哋繼續開始我哋嘅會制啦。咁啊，上一堂課咧，我哋講咗咧，就可以將 K23年呢個零件咧就單獨保存出嚟啊。咁我哋而家就打開我哋單獨保存出嚟嘅呢一個零件。咁啊，呢個零件咧而家同外部咧就已經冇聯繫啦。咁好似呢一個咧同外部嘅一啲關係咧，我已經鎖定咗啊，你就可以將佢獨立變成一個自己嘅。即係一個相當於以後做其他設計一個裝配體嘅其中一個環節啦。咁同時咧，因為我哋仲有一啲連結未做完啊，咁我哋都會繼續將佢補充完整啦。咁我哋再打開我哋之前嗰份文檔嘅裝配體啊，咁我哋睇一睇啊。咁呢個係之前文檔嘅裝配體。好，因為比較大，所以咧要等一段時間啊。咁啊，呢個裝備你都要即係比較係相對嚟講比較大啲嘅一個儲存空間先可以開到佢啊。咁啊，同埋咧，我哋睇一睇而家我哋嘅呢一個正面咧就做咗一個1、2、3、4、5，應該呢度仲有一個芯片，我哋睇一睇我哋嘅正面結構圖啊。我哋打開我哋正面結構圖啊，正面結構圖上面咧就見到咧就係啦，正面結構圖上面係就有呢一啲即係誒比較大啲嘅芯片仲有幾塊啊？咁我哋繼續將佢完成啦。我哋先睇翻呢一個裝備你先啊。咁呢個咧喺之前我可能講得有少少誤解啊。咁呢一個咧應該係佢 WiFi 模塊嚟嘅啊。咁啊呢一個咧而家標記咗上面呢個 K230呢一個咧先係佢真正嘅運算核心啊。咁啊呢度仲有一個即係相對應嘅一個針啦。咁我哋呢個叫杜邦接口啦。咁呢個係2.54mm 嘅0.1 inch間距嘅一個杜邦接口。咁我哋先畫咗呢個先啊。咁呢個咧，我哋早前咧都畫咗一個係一個即係底部嘅輪廓喺度嘅。咁我哋將佢沽啦然後再開翻我哋呢一個我哋話嘅呢一個好。跟住咧，我哋將呢一個正面咧，我哋將佢係將佢攞出嚟啊。咁啊，呢個而家我哋編輯嘅我哋之前嘅正面呢個圖啊，咁攞出嚟嘅原因咧，係希望我哋攞翻呢一啲呢一個引腳啊。咁啊，其實咧我哋攞一條就得啦我哋呢一個位置我哋可以喺呢一個位置畫一條畫一條就 OK 啦。咁畫一條咧，其實咧我哋其他嘅一啲即係引腳咧，我哋可以陣列咁我哋睇下點樣可以做到比較容易啲我哋翻翻嚟我哋嘅呢一個單一連件呢一度。好，單一連件咧，大家見到咧呢度就有一個呢度就有一個咁樣嘅一個接口啦。咁啊呢個引腳咧我哋編輯佢又見到佢咧而家係綠色嘅。咁綠色咧我哋可以將佢固定將佢固定然後咧將呢個引腳咧就幫佢去進行一個排列我哋係呢個方向現 X 軸啦。咁 X 軸應該兩個冇問題嘅。咁呢個咧係2.54mm呢個係煙製嘅0.1 inch咁Y 方向咧我哋係六個，睇下係咪六個間缺咧都係2.54係咪？咁就應該五個睇落係五個，五個同意。好咁呢個做咗出嚟之後咧，我哋可以將佢咧全部都
先。五個兩個啊，因為你啱啱咧，我係做嘅過程當中咧，係要一個選項未選啊，本身咧呢個選項選咗之後咧，佢係要一個間缺嘅一個調整嘅，咁我哋重新嚟一次啊，揀呢一個，跟住咧呢個標住呢個距離啊，呢個係2.54啊，咁啊兩個Y 距離咧都標住我哋重新嚟一次啊，係五個。Y 佢哋標注都係2.54OK，咁就OK 啦。好，同意咁見到咧，咁呢度咧就有一個標注咗一個距離俾我哋做一個參考啦，就係、我哋打橫陣列兩個，打豎陣列兩個咁我哋同意呢個咧，其實我哋可以將佢調為水平就係、一定係水平去陣列嘅。呢個咧都可以就係豎借陣列咁佢就全部變黑色啦，就已經確定咗啦。我哋同意同意咗之後咧，我哋保存一下，睇翻去之前嗰個文檔就係裝配體，睇下佢嘅位置啱唔啱睇下位置係非常之啱嘅呢個位置。非常之啱嘅，因為咧其實呢一啲冊號咧都係標準件嚟嘅，我哋都係依照煙製嘅呢一個格式去畫嘅。咁煙製咧0.1英寸咧，其實就係2.54mm 咁有咗呢一個之後咧，我哋就方便啦。我哋先睇一睇呢一個到底板嘅距離係幾多我哋讀一讀咁呢個距離咧喺3.175mm，咁我哋話3.2mm高度，呢個高度3.2mm個真嘅高度咧，我哋就睇一睇真嘅高度咧就係6mm 咁3.2mm 嘅6mm，好啦，我哋翻去嗰度翻翻去嗰度翻翻去我哋連件呢一度，好啦，我哋同上次一樣咁喺呢一個面度去做拉伸然後咧將個底座先拉出嚟底座咧，我哋係後面揀邊好揀啲我哋喺呢度攞翻個選擇鏈出嚟咁樣咧我哋唔係想選呢個面其實咧我係想選呢條線佢而家咧一選咧就選到面，其實我哋可以嘗試下撳 F5Alt 加 F5咧，即係你睇翻快捷鍵啦。咁我呢一個咧就係 F5係快捷鍵，就可以揀。我淨係想揀線我單獨揀線唔揀面咁樣先刪咗呢個先。咁都唔俾我揀啦，因為佢可能優先咧就係揀呢個面為主咁我哋唔記得我刪咗呢個先咁我哋再將呢一個呢一個係過濾器咁過濾器都唔俾我哋揀咧，就證明咗我哋可能佢呢個面咧面積太大啦咁佢每次一揀咧就先揀咗呢個面，咁呢個情況咧咁我哋唯有咧就係睇一睇睇一睇要件俾唔俾我哋呢度有一個選擇其他，呢度選擇其他選擇直線呢度我哋揀選擇其他嘅話，咁就可以揀到直線啦。咁都可以咁樣做咁我哋不如用呢個方法啦，都簡單啲。就係咧，我哋依然都係點選呢一個轉換實體然後咧呢度咧，因為我哋揀到面嘛，我哋唔想揀到面嘛，所以喺呢個位置咧就咁樣呢個咁樣呢度我哋揀呢一個，我哋揀選擇其他就選到呢個線啦，係先要翻翻呢個先我先將佢，因為我哋想選成個呢個鏈我哋揀呢一個，先揀咗呢個先然後喺呢個要轉換嘅實體入邊呢度選擇其他咁呢度選擇其他，其實佢淨係一條一條揀所以都比較麻煩
所以咧最好方法咧就係、我哋如果想揀一個鏈條嘅話，我哋可能直圖將背景呢一個連結咧先隱藏咗先，係啊，我哋而家隱藏咗背後嗰、個連結然後咧我哋再去呢、一個我再去揀呢一度咁我再去揀轉換實體，我哋揀呢個選擇鏈咁樣揀一個，咁啊成四條邊咧就選擇出嚟啦。雖然有少少繁複咧，定係咁揀得最快嘅咁我哋揀咗出嚟之後咧，咁順便咧我哋將下面呢一啲都揀出嚟啦。咁費事等陣再去做，咁我哋係啊，我哋可以直接將呢個草圖咧，冇法 copy 咁我哋如果冇法 copy 嘅話，我哋就先咁樣啦。咁先將呢個貼住拉伸向上拉伸拉伸嘅時候咧，我哋唔係揀外面呢條線嘅，我哋淨係因為呢個草圖咧，我哋當時攞咗外面呢條線出嚟嘅咁我哋唔要外面呢啲線好啊，我哋直接要呢個，淨係要呢個草圖同埋咧將佢拉伸出嚟啱啱拉伸嘅高度咧，我哋讀咗咧係3.2 mm我哋冇合併咁就係一個獨立嘅嘢3.2 mm然後咧3.2 mm之後咧然後下面呢一啲我哋再係呢一個再去呢一個上面再去拉伸佢嘅一個針腳咁呢個針腳咧，其實我哋要攞要攞之後嘅下面呢啲呢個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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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啦，我哋要攞8個呢個針腳，同意然後咧呢個針腳嘅線咧就攞咗出嚟啦。咁呢個咧我哋啱啱睇咗要向上拉伸咧係6 mm係向上拉伸6 mm 嘅呢個結果咧係可以合併咁因為呢個結果咧係其實咧喺相當於咧佢係即係呢一個接口入邊內部嘅一個，即係內部嘅一個嚟咗先咁我哋重新嚟一次呢一個呢個線咧，我哋唔要呢啲線因為我哋淨係要呢個針腳，條線都唔要。好啦，咁樣同意好啦，咁就簡化咗出嚟啦。好，咁我哋再拉開呢一個。好呢個時候咧，佢就係佢就係一個相對於一個喺呢個零件上面嘅一個獨立嘅一個部件咁呢個部件咧，我哋將佢再將佢更改圖面度然後咧再更改翻嚟咁就 OK 啦咁點解會要更改一下圖面度咧？而家我暫時未明白點解會咁我遲啲再了解下我哋要俾佢做得好睇啲咧，咁就係呢一個即係呢一個實體咧，其實係我哋係希望佢係一個黑色嘅或者我哋係都有啲我哋先呢個 body 咁呢個凸台咧，我哋係希望佢係白色嘅白色嘅，然後咧下面呢一個咧，即係呢個特徵咧，凸台咧，我哋係希望佢係黑色嘅咁似翻啲真實嘅情況黑色嘅。好呢個字號就做咗出嚟啦。咁大家見到咧，我哋做到咁多咧，成個嘅一個連件咧先係呢個先係300幾 K 對比翻之前而家呢個連件咧，我哋而家呢個連件咧係300 K 對比翻之前咧官網下載嗰個咧
呢度呢個啊提翻個就300K 對呢一個係249109K，即係相當於200幾兆啊，簡直係唔係同一個數量級啊，所以咧所以我哋重新話咗之後咧，對大家成個再去做其他嘅設計係有極大嘅幫助啊！你電腦都要運轉得比較順暢啲。好。